乜鸡薯条有几胶？符合标准，我照咬。薯条好好味，不过之前美国老麦就被揭发薯条有化学物质，咁香港又有冇咧？佢就承认咗，香港麦当劳用紧嘅薯条咧，生产商喺工厂里边喺炸呢啲薯条嘅时候咧，系有落到两样嘅添加剂。呢两种极微量嘅添加剂分别系 TBHQ 同埋 DMPS。前者用嚟抗氧化，后者就用嚟减少食油过量起泡。惊？唔使惊，老麦话呢两种化学物嘅含量都符合生产国家同埋本地安全标准。但麦当劳再翻炸俾客嘅咧，就用植物油嘅，冇以上两种物质，而薯条亦都冇基因改造过。台湾老麦就话，当地买嘅薯条绝对不含添加剂啦。话公众想知识就系、香港嘅麦当劳公司。可唔可以係生產一啲完全第一次、第二次都唔會用添加劑去生產、去炸呢啲薯條嘅咧？咁佢認為香港麥當勞都有能力供應不含呢兩種添加劑嘅薯條，亦都要求麥記披露各種食品嘅添加劑成分同埋含量，保障消費者嘅安全。有學者就話，世衛指呢兩種添加劑嘅含量如果符合標準，問題唔大。但亦都有少部分細胞測試研究指，長時間接觸高濃度嘅 TBHQ 會有致癌風險。